哇！有臘魚啊，居然！哇！斑嚟嘅，哇！好多魚喺度，好多魚下邊唔知，好多魚。泥鯭啦，應該冇大泥鯭缸。應該睇唔到佢哋，試下先啦。前打，好耐冇用過。好，前打，簡簡單單㗎嘛，咁樣一個筆搞掂㗎啦。一邊魚鈎、魚絲、魚鉸剪冇啦，魚脷、青蟲啊，今日青蟲啦，青蟲2兩，好綁嘢先，魚鈎。都要釣下魚毛啊！開心的魚毛，咁就得噶啦。近近的出嚟試下時間。啲青蟲如果襟擺咧，擺啲抹手紙喺上面咧，襟好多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勾條青蟲。點勾就各施各法啦。一係雞泡，一係泥鯭，好細條。哇！中嘢！哇！咩嚟㗎？哇！有臘魚啊，居然！哇！哦！啊！哦！哦！啊！啊！哼！真係估唔到啊！真係估唔到啊！有呢啲嘢，估唔到啊！嘴角，
哇！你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冇諗過有嘅時候中啊！繼續青重，嘭嘭聲快到。魚仔有魚仔開心啊！嗱，呢絲啊睇唔睇到虛晒嘅？呢啲一格格嗰啲啊，放虛晒嘅，唔緊要啊！一食就噴落去噶啦。整個遠頭去睇下先。嗱，遠頭咁啊，飛出去咪遠頭咯。通常我慣咗成條車落去噶啦。咁啊，前打周圍撩下咯，周圍掃下，化晒先，化你啊，化你。哇！犀利，中魚啊！呀，中魚啊！2點返飲下午茶，咩嚟呢條？斑嚟嘅，哇！哎呀，屌，屌到佢！佢好彩棘到佢嘅斑嚟嘅，中多條過癮啦！好，轉一轉個位，冇啊走人，快啦，1個零鐘。12點半、2點半，2個鐘添啊！玩咗太耐啦。荔灣大把，差唔多釣班其實可以。好，執嘢走人。呢啲唔要嘅，簡單輕便啊！一個呢啲背囊咁就得啦，一個腰包就得啦，腰包、毛巾，
一個碌，一個乾袋。好，咁啊架撐齊啦。好，走人。青蟲一個碌，一支竿，跟住一包魚鈎，一餅魚絲，幾粒鹽，搞掂，收工。